前排同屋企人出街食飯慶祝父親節，今次我哋試咗父親節4人餐，同埋加咗2個餸。我哋加咗1蚊叫咗個新加坡海南雞，雞都算大份，肉都幾多，味道唔錯。呢碟叫樂天型三彩，裏邊有梅子石榴、菠蘿、車厘茄，顏色係幾靚嘅，不過我冇食到，所以俾唔到 comment。呢個係蒜香紅海蜇頭，第一次見到咁多水浸住嘅海蜇。媽最中意食呢個，佢話酸酸地好開胃。椒鹽香酥鮮淮山，我覺得食落有啲似天婦羅啊。個蟹肉海皇羹都幾多料嘅，味道亦都唔錯，不過蟹肉我就唔係好見到啦。呢個芹香爆炒帶子，好明顯芹菜多過帶子，但味道唔錯，炒得好香，好啱送飯。沙鍋豆腐蝦裏邊係玉子豆腐，所以勁滑啊，同埋蝦球都幾多。呢個酸甜生魚片雖然冇滿滿嘅魚肉口感，但係味道都唔錯嘅。呢個燒雞皮脆肉嫩，我覺得幾好食。文蛋浸時蔬份量勁多，三味魚子蝦球炒飯，睇上係幾靚嘅。得呢個清新綠豆爽，甜度減翻少少就更好啦。泰式炭燒豬頸肉食落唔覺炭燒味差咗啲，幾蚊食到咁多嘢，你哋又覺得抵唔抵呢？